咩事啊？我啲肥落咗成2個星期啦，我睇見啲樹喐都唔喐下，係咪落咗啲假肥落去啊？要唔要再整多半斤落去？嗱，超呢棵樹咧，放唔放肥又由你定，食唔食肥咧由呢棵樹定，但係食唔食得到咧係由呢個土情決定。你用30cm 固肥技術測下啦。嗱，我哋見到 EC 值咧係1.18，係好高嘅，氮67，磷咧99係超標嘅，鉀咧209係爆標嘅。呢啲樹肯定俾鹽醃死咗啦。咁咩回事啊？啲肥落到咁落嘅？同最近嘅天氣有關，同大家用水量係有關。你唔好以為呢塊地黏結佢就幫你固肥，水量大嘅時候一樣係漏走咗嘅。我哋睇下啲根系，就喺30公分嗰度，根喺30公分，你肥喺70公分，咁你咪做咗無用功。所以點解呢棵樹會突然間發黃咧？佢到達到一個肥料嘅鹽分積累個點，佢就要埋根，佢就表現出嚟。所以醃爛佢係一個過程，修復佢又係一個過程。咁要點教啊？首先知道啲肥去咗邊度咯。係啊，你睇下呢條坑啦。依家呢個咁嘅測試結果出咗嚟啦，咁點樣解決呢咁嘅根肥錯層嘅問題啊？根肥錯層咧，同新會呢塊地咧關係係好大噶啦。大家認為佢係黏泥白泥，佢係固水固肥能力好好，但實際上咧，佢嗰個肥料流失量都好大嘅，冇營養嘅，佢咪出唔到鬚根咯，缺氧啊，或者係鹽分過高啊所造成嘅。咁樣我哋需要佢有毛根出到嚟，呢棵樹要健康，我哋要運用老潘自創嘅30cm 固肥術，將肥料固定喺30公分，提高根對肥料嘅有效利用，入面啲根咪靚仔咯。咁呢個固肥技術，我哋下個視頻再分解。萬里中健康綠樹